早晨，而家係朝早嘅6點半，我而家喺成都嘅天府機場。咁樣咧就想嘗試坐佢呢一個嘅專線大巴出去春熙路。咁佢只係需要15蚊。咁而家咧啱啱就坐架車，所以咧就要再等車。其實如果唔係咧，佢每逢搭半搭正都有車，其實都幾好嘅。今日出邊係得6度，而家仲落緊雨，天都未光，小凍。Hello， 午安。咁今朝早咧 hea 咗好耐咧，因為好早到啦嘛。咁跟住，屌好大聲！跟住佢咧係1個鐘頭嗰個機場巴士就好 sharp 咁樣到達。咁即係我8點鐘就落車啦，咁又未有得 check in。咁啊求其食下嘢啦，食完嘢我就去揾按摩店啦。因為又唔係一揾就揾得啱喎，有啲都幾 creepy 嘅我覺得。咁跟住揾到一間啱啦，咁而家終於完成咗個按摩。咁正常咁唔使特別介紹啦。咁而家咧就去揾奶茶店。Okay, let's go. 點呢個龍井抹茶真係幾好飲，即係佢啲茶咧都真係幾香嘅喎。喂，掂喎呢個。跟住而家3點鐘嚟試下呢一個豬腳，佢又有啲好似蒸下點心啦，又有新品嘅睇法。我都諗緊要呢個姬松茸菌定係要翻嗰個最色力場嗰隻咩藥膳。兩個都似幾吸引。當我咧喺度諗緊呢個姬松茸點樣讀嘅時候咧，咩枝松茸啊，唔識讀。原來佢係網上下單。咁凍嘅地方咧，飲咗呢個菇湯，好清喎啲湯。佢係得紅棗、杞子同埋豬腳，同埋有啲蟲草嘅啫喎，松茸，冇其他嘢，好清。跟住個豬咧係冇醃過嘅，但係炆得好腍。我入去睇下佢有咩 display 喺度先，好似係啲 expo， 即係唔係賣嘢嘅呢度。哦，呢隻袋啊，1992，1992原來係佢喎。跟住呢個水桶係1932。旅行袋1930，Speedy 都係1930年。呢度穿翻出嚟咯，睇完咯，跟住隔離又係佢嘅鋪頭，哇！其實都係興賣啲體驗，即係你睇完嗰個展覽啦，即係一個細嘅展，跟住再行出嚟咧就係佢嘅鋪頭。即係嗰啲叫咩啊？沉浸式啊，就係呢啲。呢度都有 Cheesecake Factory、翠苑，即係咩美心王國。呢度係大池子，係免費入嚟參觀嘅，可以。其實佢就係喺正太古里嘅隔離，即係佢啲商店隔離咧，就有一個寺喺度嘅。即係行翻嗰一間，又去咗清靜。當大家思緒好混亂、俾物質迷惑嘅時候，就喺過嚟呢度清靜下自己。本身咧，我見地面咁塞車，不如搭地鐵啦！哇，地鐵都 GG， 行程可以直接 cancel。行程取消咧，我就去咗做按摩。如果咧你都追求一啲深層次嘅肌肉放鬆，同埋似泰國 SPA 嘅環境咧，呢間咧你應該會中意。大眾點評買嘅話咧，大概400幾蚊90分鐘，佢喺全國都有好多分店嘅。如果近我哋香港嘅話，就可以去翻深圳嘅萬象城，大家可以 book mark 佢。都係我 friend 推介俾我，叫我一定要食嘅。哇！即刻開燈嚇死人！蛋烘糕，佢鹹又有，甜又有，見到啲好似餐肉啊、肉碎啊。老闆推薦我奶油肉鬆，佢話好食啲。糖嘛，奶油肉鬆呢，它的味道就是什麼？哦，真係好味嘅喎。
唔識講，但係而家係奶油加肉鬆，係好味嘅。我哋今日下晝咧咪嚟過呢一條街，咁我而家要沿路翻返酒店啦。我想講真夜繽紛喎，因為9點半係全部鋪頭都開啦，條街勁多人啦。呢間酒店咧係我朋友揀嘅，好可惜咧佢突然間有啲事嚟唔到，所以就變咗我嘅獨遊之旅。不過我都要讚下佢咧，其實佢揀呢間酒店係揀得好好，酒店房係好乾淨啦，同埋完善，同埋如果咧你叫外賣嘅話咧，佢係可以安排機械人咧送到去你嘅房門口。佢嘅地理位置亦都係非常之方便，就喺春熙路嘅步行街，距離咧最中心嘅 IFS 太古里步行約10分鐘。早晨啊！而家大概係11點鐘。今日咧天氣都係濕碌碌，好暗。其實好早就起咗身嘅，但係因為呢度朝頭早嗰個天光嘅時間，其實都係可能8點啦先會好少少啦。跟住仲要加埋落雨，即係太早都冇乜用，所以咧而家先出嚟。咁我買熊貓嘅飛咧係12點鐘。咁半個鐘車，咁如果可以 hea 一 hea， 跟住就碌過嚟睇熊貓啦，俾大家睇下今日濕碌碌嘅環境。喂，原來今日得3度，或者咁凍啦。不過係熊貓基地嘅直通車，喺度啦。大概半個鐘啦，就嚟到呢個基地啦。咁啊，今日天色大家都睇到係點啦，其實落緊雨。我呢度有一隻啦，有瞓覺，其中有一隻係食緊竹葉。呢度係超大個竹林啊，好多人喺度影相，即係一路行都係竹林嚟。呢度係睇小熊貓嘅。我看到那個支架是白色的。一個人打邊爐突破自我2026，一人份。到咗寬窄巷子，咁佢咧就話咧有3隻巷嘅，就係寬窄同埋井字。寬窄巷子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到此一遊嘅景點，佢係清朝留落嚟嘅街道啦。如果你有去過其他中國城市嘅話咧，呢啲老街四合院其實已經見過好多次，而且咧佢個鋪頭咧係十分之商業化，冇乜特色。我自己就麻麻地，再加埋落雨咧，我快速咁行完就閃啦。最後嚟翻個總結先。今次快閃成都2日咧，除咗睇熊貓係我原先安排咗之外咧，其他行程咧都係 free flow 嘅啫。咁俾我嘅感覺，成都就係歷史同埋現代嘅融合啦，亦都係好 vibrant 嘅。咁佢嗰個交通配套咧，亦都做得非常之好。喺最旺嘅春熙路咧，係有齊晒去機場同埋各大景點嘅旅遊巴，就咁買飛上車就可以噶啦。咁我自己一個人嘅話咧，滴滴都真係唔使打。今次因為時間緊缺咧，就有好多地方咧都未去到，咁希望下次再嚟嘅時候就可以成都、重慶咁樣玩。今集咧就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